Hello 啊，大家好，歡迎嚟到天下知多啲，我係 Dennis。初選又到啦，6月2號就最後一日，所以希望大家咧踴躍去投票，就唔係投注啊，係投票。加州選民，你去選民即係做選民登記之後咧，佢就會寄一個呢啲咁嘅信封俾你噶啦。咁呢啲信封入邊咧就會有晒啲所有資料，根據你嘅地區而定啦，當然根據你個地區而定。咁啊，其實就好多人都會問，哇，究竟點投啊？識投喎咁樣，唔係好難嘅，全部總之有共和黨或者民主黨俾你揀嘅咧，你就揀共和黨就得噶啦。因為咧根本咧而家加州喺一個一黨專政嘅情況底下，你人點會好咧？全美國最貴嘅油就係加州，加州嗰個稅收又偏高，又好高嘅 sales tax 去到10%。咁仲有就好多公司就已經撤離緊加州，就變咗就業機會就越嚟越低㗎啦，只會走下坡㗎啫。如果民主黨繼續咁樣落去，所以點可能咧？同埋即係 super majority 啦，民主黨喺我哋州政府入邊真係佔咗80%大多數。所以咧，我哋一定要投共和黨。仲有咧，民主黨咧串通主流媒體喺度講大話啊嘛，選票、選舉舞弊就唔講啦，就係你仲要串通埋主流媒體喺度講大話選民。你做選民嘅話，你點可能貿然就容許俾人哋你啊？你冇咁傻噶嘛？人哋我我仲可以好開心俾佢你，冇可能。咁如果你係既得利益者，咁啊當然啦即係你係同流合污啊，即係咁講叫做。所以你當然你就會去支持民主黨噶啦。初選入邊會有共和黨同民主黨投咧，咁就係其實喺嗰陣時咧，亞羅舒尼加嘅大隻佬做州長嗰陣時咧，佢就簽署咗嘅。即係嗰陣時亦都有一班人即係立法啦，跟住大隻佬簽署啦、贊成啦，就呢個 top two primary 就係變咗，無論邊個有最高票數嗰兩位，就可以去到11月嘅中期選舉。你而家變咗個初選係咁樣，第二啲州唔係喎。如果你喺第二啲州啱過嚟，你就拗晒頭啊！咦，點解中期選舉有即係選票入邊有咁，又有共和黨又有民主黨嘅，但係又唔見好多independent 嗰啲咁嘅喎。一冇晒 independent 啦嘛，大佬啊！第二啲政黨已經玩完啦，你啲細政黨，你仲點走出嚟？即係以前唔係噶嘛，以前就係就算你細政黨都好你都可以即係有初選，你自己再喺入邊選個阿頭出嚟，喺11月中期選舉再俾人選噶嘛。而家唔係啦，而家係初選已經俾人選晒。咁你如果你係細嘅，根本冇機會㗎啦。咁啊變咗一黨獨大嘅結果，其實兩黨政治我都係麻麻地嘅。我係中意多黨政治，我覺得政客出嚟為人民爭取福利，佢應該係要越多黨越好嘅。咁即係俾選民多啲選擇啫嘛，就唔好淨係我唔係食麥當勞就 Burger King 咩？而家好似我哋有 Jack in the Box 有 Carl's Jr. 係嘛，有好多選擇噶嘛，食漢堡包都好多選擇啦，In and Out 係嘛？有 Habit 食漢堡包咁多選擇啦，咁多選擇係我哋美國其中一個文化之一嚟噶嘛，咁點可能將呢種去抹殺咗咧？佢繼續咧嚟支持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想支持你話哎呀我唔識投咁唔緊
緊要，咁投共和黨。跟住你話，哎呀，以後點算咧？咁唔緊要，天下知多啲，記得係嘛？點讚、留言、分享、訂閱，天下知多啲啊！你去加州共和黨嗰度咧，你就可以 download 呢個 voter guide 噶啦，即係教你點樣投票噶啦。咁我哋喺羅省啊嘛，洛杉磯縣啦叫做羅省縣，洛杉磯縣LA County 啊嘛，就係 LAGOP.org 條 link 亦都會放喺 description 下邊，你就可以去輸入你個地址，咁咧就會顯示到噶啦。好似我咧做個 search 咧就係 Monterey Park search Monterey Park， 咁你個州好大噶嘛，你San Diego 咁或者產園Orange County 嗰邊咁都有唔同嘅候選人噶嘛。咁但係呢啲 state 嘅咧就一樣噶啦，每個縣都一樣噶啦，個縣都係有嗰幾個選擇噶啦。啲人最大困惑咧，其實都係法官嗰度唔識點填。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中意填就填，唔中意填你係可以留空嘅，因為咧唔係考試，你留空咗即係冇 F 嘅，冇肥佬呢樣嘢嘅。所以咧，你中意填，你識填，你填咗，你有啲就算好似話州長都好啦，咁重要嘅位置，你話我個個都唔中意咁啊，但係你成個表格你就係中意，淨係你覺得得 April 你想投佢嘅啫，因為佢同Judy Chu 冚喎，我一定要支持佢。但係啲人我唔識喎，咁咧你就留空咯，係咪咁簡單嚇？但係好似呢度咧就一大紮嘅法官啦，法官今時今日咧已經去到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嘅，因為好多法律咧我哋三權分立噶嘛，咁就好多時我哋都要經過法官去核證核對一啲憲法上或者法律上嘅嘢嘅，咁而家左膠法官就多到飛起亂晒龍嘅，因為再加我哋而家呢個律政司咧，咁我哋加州律政司嘅 Rob Bonta 咧就係紐森委任噶嘛，所以呢個垃圾嚟嘅又係紐森委任咧都係垃圾嚟噶啦，即係民主黨係垃圾嚟噶嘛，因為垃圾之中嘅垃圾。但係你話我唔識填喎，咁留空佢又有，但係冇所謂嘅。但係如果你話想跟住共和黨呢個走勢咧，咁咪跟住共和黨呢度去剔咯。因為我病咗冇時間，如果唔係咧，我周圍去同佢哋會做訪問俾大家咧。Steve Hilton 我就曾經做過訪問啦，所以咧我都係支持 Steve Hilton 嘅。April 更加 April 就識我添啦，我都識佢，佢又識我嗰種啦，就唔係淨係我識佢啦，你唔識我啊。April 咧，我都係好想去可以當選到嘅，佢係律師嚟嘅，佢係 Arcadia 嘅律師嚟嘅。咁佢本身佢就即係識嘢嘅。佢如果佢上到去，佢係可以知道啲法律程序去點樣去搞翻好加州嘅。咁呢個係聯邦嘅咯。聯邦佢咧就對抗趙美心嘅，因為趙美心其實搞咗好多水源嘅問題啦，同埋嗰個其實好多商業嘅嘢啦，同埋佢一樣啦。總之係民主黨嘅人咧，都係串通主流媒體講大話，選民，所以我哋一定要將佢哋剷除。所以 April 呢個就一定係一定要投嘅。你話第二啲唔識喎，咁你咪 skip 都唔緊要。我覺得你 April 一定要讀佢出嚟，等佢可以喺11月嗰日都係希望佢即係等佢可以喺11月嗰度同趙美心冚過咯。我哋唔想要趙美心，即係大家中國人喎，佢中文名中國人喎，點解唔支持佢啊？因為佢根本就唔幫中國人。April 佢喺華人區，咁佢 Arcadia 華人區嚟啦已經，咁佢係可以知道點樣保護我哋啲華人，係嘛
所以你唔好以為佢啲鬼佬唔幫華人，我哋啱我嚟美國嗰陣時，乜嘢啲鄰居咪全部都係華鬼佬嚇，有幾可俾人搞啊？多餘嘅咁嘅種族歧視，即係咩年代嘅種族歧視，啲人講大話，啲咩埠先得㗎？我哋唔係啲埠仔，全部呢度啲人都係見過晒啲唔同種族嘅人咧喺加州，所以你加州嗰度仲講種族歧視喎，真係嘥氣啊！尤其是啲大城市添，我哋啲聖基表 Valley，如果你種族歧視嚟聖基表 Valley，種族歧視華人，你哋咩傻嘅咩？大家唔好俾主流媒體去呃你啦，嚟相信天下知多啲 Dennis，點讚、留言、分享、訂閱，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